你知道佢係比喻句，你又知佢點樣比喻，但係你唔識得用佢落你作文度，係咪？試下用呢個方法，將我哋平時會見到嘅物件變成一個比喻句。揾人話俾我知，唔使比喻句住，本體啫。你入學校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啲乜？校長同你打招呼。好，校長一入學校見到校長，第二個問題，校長有啲咩特性啊？嚴格。嚴格嘅特性。有其他人話唔使抄嘅。就綠色。哦，你校長綠色咁大鑊㗎，即係你校長全身發綠色嘅綠幕嚟嘅。好啦，綠色。聲音就淺淺地啦。即係叮叮叮叮淺嗰啲聲音啊，咁大鑊，唔會係淺聲啦，可能沉聲啦，係嘛？係啦，深沉啦。咁而家啦，你用呢個特性整個比喻句嚟聽下，例如咩係咁一樣咁嚴格，有啲咩一樣係綠色嘅，一樣咁深沉咧，或者我阿媽話。嗱。就要小心喎，呢個唔叫做比喻句嚟嘅喎，我哋會將佢轉成唔同類嘅嘢，除非你話，哦，校長唔係人類嚟嘅，所以咧我將佢變成人類就係比喻句啦，咁樣嘛係咪？嗱，我當你真係綠色啦，着到綠色嘅，你嘅校長原來，咁綠色有啲咩相似嘅物件嘅特性啊？好似一棵草 ，OK 冇問題。你點樣去將成個比喻句變成話你入門口見到校長同你打招呼，你會入門口見到綠油油的校長。第一件事，呢個係咪比喻句嚟嘅先？綠油油的校長咁有冇比喻到啊？冇喎，我哋冇預睇喎。不如幫我諗下第一樣嘢。頭先你話咩啊？我哋話佢似一棵草啊嘛，係咪啊？或者係校長穿着一身綠油油的衣服，好像小草一樣左搖右擺地和我們微笑打招呼，咁樣成件事就會好啲啦。明唔明白成個概念？